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而家喺上海，今日帶大家去食一間被譽為上海粵菜天花板嘅餐廳啊！Go go go！我哋要食嘅呢就係呢間啦，喜悅8號。呢間呢就係總店，已經連續攞咗9年嘅米芝蓮2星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多人喺度等緊位㗎啦。成面牆呢，佢啲獎項啊，報到之後呢就會帶位。呢個呢就係用餐環境啦，有少量嘅窗邊位，有好多嘅呢種卡座圓台嘅，可以坐4到7人嘅。我哋呢係訂咗窗邊位嘅，可以睇到窗景嘅。咁外邊係只不過普通馬路景啫。咁其實一共呢係訂咗2餐嘅台嘅，所以呢係會嚟食2次。咁今次呢主要係食餸，下一次呢再食佢嘅點心，全面咁樣試一試喜悅8號嘅實力啊！不過可以睇睇環境冇想象中咁好㗎。雙人台嘅位置距離多人台呢好窄嘅咋，連擺一張凳呢都唔得㗎，所以係比較嘈。咁上年呢，佢就換咗總廚，依家嘅主廚呢係麥協富師傅，佢呢係香港人嚟㗎。之前呢係喺香港嘅唐國同埋龍敬軒做過嘅，之後呢又去咗澳門嘅指日軒同埋金沙嘅潮做總廚㗎。咁依家就過咗嚟上海喜悅8號呢度。嗱，睇佢嘅簡歷呢，應該係好擅長做粵菜嘅。咁我哋就睇下上海粵菜嘅天花板係咩水平啦。麥協富師傅最拿手嘅呢，其實係富貴雞啊。不過呢，就係我哋叫嘅係雞，唔知呢度有冇得食呢？我哋一齊睇睇菜單啦。皮質嘅菜單唔算厚啊，咁啊打包盒呢係需要收1蚊雞㗎。咁佢係有做套餐嘅，呢個係300蚊一位嘅套餐，仲有500蚊一位嘅。之後呢，就係點心啦，比較出名嘅呢係喜悅蝦餃王3件33蚊，蒸鳳爪32蚊，蜜汁叉燒酥3件28蚊。每一頁嘅下邊呢都有註明呢啲圖標係咩意思㗎啦。之後呢，就係菜螃蟹春卷3件32蚊，脆皮鮮蝦腸粉36蚊，雞粒鮑魚酥1件38蚊。之後就頭盤啦，脆皮七味豆腐28蚊，沙薑半撈豬手68蚊。之後就係正餐菜式啦，燒臘嘅星級叉燒78蚊，好出名㗎。脆皮掛爐燒肉98蚊，都好出名㗎。咁仲有一個拼盤嘅，可以揀雙拼108蚊，3拼就158蚊。咁仲有呢個掛爐鮮枝魚鴨呢，都好出名嘅，一隻78蚊。之後係湯，日日老火靚湯28蚊一位，竹笙真菌湯48蚊，椰皇燉烏雞湯68蚊，豉油皇山煎大蝦68蚊一位，原隻4頭鮮鮑魚168蚊，紅燒蟹肉魚翅128蚊一位，濃湯雞煲翅258蚊一位，古法潮州翅288蚊一位。三晚海鮮有好多唔同嘅做法，咁全部都係明碼實價嘅。波士頓龍蝦每隻368蚊，筍殼魚每條328蚊，東星鮑每條688蚊。咁佢菜式呢係有寫中文有寫英文㗎，都好方便睇。小炒懷舊鍋貼明蝦夾88蚊，翡翠味黃醬螺片118蚊，薑米金沙蝦球138蚊，碧綠菌皇炒帶子158蚊，呢個都好出名㗎。家禽類嘅菜式，紅燒沙田乳鴿68蚊一隻，廣東啫啫雞煲68蚊一煲，喜悅手吊脆皮雞138蚊半隻，268蚊一隻。繼續嘅肉類菜式，瑤柱蘿蔔牛筋腩98蚊，石鍋士味牛仔粒138蚊，時令鮮果咕嚕肉58蚊，香酥陳皮炸排骨98蚊。時蔬類嘅就係由40幾蚊到80幾蚊啊。四季豆48蚊，追糖生菜煲呢就58蚊。主食類嘅呢有鮮蝦雲吞麵48蚊一位，豉油皇乾炒牛河68蚊，招牌炒絲苗88蚊。有啲甜點嘅三磨蛋白杏仁茶32蚊一位，香芒楊枝甘露36蚊一位，菠蘿流沙包3件36蚊。之後呢就係飲品酒水啦，就睇完咗菜單咯，我哋去落單啦。呢度嘅茶位費最低呢係8蚊雞一位嘅，咁佢嘅茶呢係真係好差，差過廣州最低水平啦。比翻嚟講呢，南京同埋揚州嘅茶就好好多啦，起碼呢係廣州20蚊一位嘅水平啦，仲要唔收茶位費。嗰邊嘆茶值得，呢邊就飲水得多。一間餐廳呢係好旺㗎，而且好多外國人嚟食㗎，泰文、英文、德文、法文，食一餐飯聽8國語言。其實佢依家咧就已經坐滿晒㗎啦，因為剩低嗰啲台咧全部係訂咗出去㗎，所以如果你食呢間嘅話咧，就建議一定要訂位。
暫時我淨見一個係 walk in 成功嘅家庭，但係佢唔知幾點鐘嚟㗎嚇。我4點半喺度，佢就已經喺度㗎啦。碧綠菌皇炒帶子100幾蚊嘅，咁俾嘅帶子咧係好有誠意嘅，非常之大嚿嘅帶子啊！聞落去係好香好有鑊氣嘅味道嘅，搭配咗荷蘭豆啦、雞中菇㗎，咁仲有啲紅椒、黃椒，顏色好繽紛㗎，聞落去香味真係好吸引啊！咁下邊咧係冇咩油嘅，成個質感係唔錯嘅。其實有準備好菜嘅鑊氣嘢咧，炒出嚟好快咋。呢咧就點解以前冇預製菜，啲師傅都可以照顧到咁多台客，而家係因為師傅功力唔得，所以先有預製菜，先至要咁樣先照顧到咁多客，顧得掂。試試呢個帶子啦，好口肉。呢個炒帶子就算喺廣州都屬於比較有水準嘅，好好味嘅，非常之鮮，唔油口，好甜，口感係軟彈牙滑，好食，好香嘅鑊氣味同埋帶子嘅鮮味。就係試一試佢嘅荷蘭豆。荷蘭豆咧好脆甜嘅，不過荷蘭豆嘅味道其實係比較出眾嘅，好明顯嘅。如果唔中意嗰種豆味太明顯嘅話咧，可能唔係好中意食荷蘭豆嘅，例如我。不過呢個個人愛好啫，食呢樣嘢真係好睇自己嘅喜好㗎。但係我係會好中立咁樣評價呢件嘢好唔好食嘅，只不過我唔識欣賞一回事啫。試埋呢個雞中菇啊，係呢種短短地肥肥地嘅雞中。超好食。個菌皇嘅朵唔係亂叫㗎。哇！佢呢個菇真係好鮮好鮮，比我平時食嘅菇咧仲要鮮啊！菇皇咧真係起名起得好貼切啊！佢真係可以稱王嘅，非常之鮮嘅味道，好好食，口感味道一流啊！完全冇嗰種草青味，然之後嗰個汁啊，即係嗰帶子出嚟嗰個鮮嗰個肉汁啊，係啱啱好咁包裹喺外邊，一咬入去之後咧係雞中菌嗰個鮮味，口感又夠晒爽喎，佢仲會有少少一絲絲嗰種菌嗰種纖維喺度㗎，食落係爽得嚟咧，好有質感嘅，但係完全唔蝕牙嘅，好正呢個雞中菇，好香，嗰個香味真係好香。而家講完嘢咧，呼吸都係有香味嘅，我中意啊，好食啊，超好食！呢道菜式我覺得係完美嘅，鑊氣啊、味道啊、口感啊，平衡得超好。就算喺廣州度咧，都係利縣級水平嘅。帶子非常之大隻，口感真係好正啊！因為佢用嘅咧係鮮帶子啊，口感係好好㗎。佢仲放咗好多呢種蝦仔喺入邊炒嘅，所以個味道咧係好鮮㗎。呢道菜真係好好味啊，一流啊，鑊氣感十足，非常之鮮，本色本味，每一樣都好好食。叉燒拼燒肉啊，108蚊。咁叉燒咧就係喜悅8號上一任總廚簡哲明師傅嘅招牌菜，佢嘅師傅咧係香港福臨門嘅羅安大師啊。先試咗上一任嘅招牌菜叉燒先啦。分開咗4件仔嘅咋，每件係咁嘅樣嘅。呢個座位真係好細好窄啊，同埋好嘈，冇咩高級餐廳嘅 feel 咯。試一試味道，口感幾好，不過味道我覺得偏甜。嗰個蜜汁落得太重手啦。雖然個蜜汁係好香嗰種甜味㗎，唔係普通嗰啲糖啊，人哋係蜜汁，即係蜂蜜，所以有個香味喺度㗎。然之後就係外邊燒得，我覺得唔夠脆，同我哋平時中意食嗰種有炭火香嘅叉燒有少少區別嘅。佢外邊嗰層咧係唔夠脆嘅，但係入邊嘅肉咧係好多汁好嫩嘅，又唔至於話真係非常之嫩嗰種冇肉嘅口感，佢係好有肉嘅口感。但係就係同我哋平時廣州食開嘅有少少唔同咯。呢種叉燒嘅話，如果係我啊我係應該唔會埋單嘅，因為唔係我中意食嘅種類。但係如果係新鮮試一試粵菜嘅話，應該會覺得會比較容易接受。佢嘅口味啊、口感啊都係比較大眾化少少㗎。甜味咗主導，基本上咧係感受唔到叉燒嗰種鹹味嘅，亦都冇炭火香味。咁係比較似一個好嫩嘅梅叉咯。可能呢種做法會比較容易俾大眾接受，但係我呢啲老廣咧就真係冇辦法接受咯。太普通啦，成個叉燒又冇記憶點㗎。如果係有炭火香嘅花叉咧，就正好多啊。不過如果係中意梅叉嘅話咧，應該就啱呢種啦，因為佢係比較嫩嘅梅叉，係確實比較少見嘅，但係有肉嘅口感，仲有一疏疏一絲絲嘅質感嘅。燒肉咁係搭咗黃芥末同埋砂糖嘅，咁啊先試一試原味啊。份量嘅話咧，亦都係得4件嘅啫，但係大細咧係好唔均勻嘅，尤其係呢件啊係特別細嘅，呢一點咧係要批評㗎，做得唔夠離遠精緻啊。
咁揀嘅咧係三間肉，上面咧係好脆咁嘅樣嘅，肉嗰層咧係比較厚嘅，脂肪層係比較薄嘅，係聞到有燒肉嘅香味嘅，期待味道啦。外面好脆，下面都幾好。梨丸同埋興魚都太犀利啦，即係俾人個感覺係驚訝嘅。但係呢度係差唔多嘅嘢，但係就硬係覺得差咗少少。兇手咧就應該係個油脂層太薄啦，所以食落去咧就顯得瘦肉部分為主，就變咗似一嚿唔鞋嘅肉咯。然之後有少少鹹香味道，上面好脆。佢冇咗嗰種油脂感啊，適當嘅油脂感咧係可以提升成個肉嘅味道嘅。佢冇咗就顯得冇咗靈魂㗎啦。不過整體嚟講咧係幾好食嘅，而且呢度係上海就咁咯。脆皮燒雞半隻100零蚊啦，係依家主廚嘅拿手菜啊！咦上手凍㗎喎，不過隻碟係熱㗎喎，咁神奇嘅。咁我哋睇睇呢個雞嘅狀態先，冇咩皮下脂肪嘅，個皮睇上去都幾脆㗎，骨髓咧係有少少紅㗎，肉嘅話咧好飽滿，半隻雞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。賣相都唔錯，但係同我哋平時中意食開嘅雞咧有少少唔同咯。因為佢呢種脆皮咧係呢種炒皮嘅脆皮啊。脆皮雞咧係搭配咗椒鹽同埋個檸檬汁嘅。不過我哋先試原味。呢個手套咧我自帶嘅，佢係冇俾手套嘅。可能外國人或者係其他人都好擅長用筷子食雞啦。特別係雞翼，唔覺得有啲難嘅咩？暖點係冇用嘅喎，你唔暖隻雞，所以個皮係唔脆嘅喎。你睇我啱先係用力撕啊，因為佢唔斷啊。咁如果係因為我係第一輪客人，你提前準備定即係顧及呢個出菜時間嘅問題，提高效率啦嚇。咁樣其實我覺得係唔得嘅咯。嗱係完全唔脆，無論雞髀、雞胸、雞翼都唔脆，就咁睇上去咧，上色係幾靚嘅。烤到仲有少少窿邊添，但係食落去咧同睇上去差好遠咯。嗱，特別呢一嚿非常之唔脆，感受得到啦，畫面都俾你 feel 到啦，冇聲㗎。不過因為咧佢煮得係啱好熟㗎咋，所以佢嗰啲肉咧係好多汁好鮮甜㗎，就係改錯名咯，唔應該叫脆皮雞。當然以為個皮係會脆嘅，佢改咗第二個名啦，俾人嘅感覺冇咁差嘅，淨係講個肉嘅味道啊嚇係好嘅，口感都係好嘅，雞肉都係夠鮮甜㗎，就係個皮唔脆。敗筆好大嘅一個敗筆，唔脆叫咩脆皮雞啫？雞咧係冇醃過，食嘅咧係雞本身嘅味道。但係問題嚟啦，呢隻雞咧胸肉咧係好蟹嘅，所以佢唔係走地雞喎，而且咧係冇咩雞味嘅，所以我覺得係雞力唔夠㗎。咁仲食咩雞嘅味道咧？係冇味道嘅噃。呢種原料唔係好好嘅雞咧，其實可以醃一醃，醃完之後再攞嚟燒，味道會好好多嘅。而家就真係唔知食緊乜，皮又唔脆，肉又冇雞味，就咁咯。一隻雞唔係脆皮雞，連小夥伴都忍唔住鬧佢啊！佢話呢皮咧係要撕斜先撕得開嘅，而且咧係連化皮都做唔到㗎。胸肉部分咧係好鞋啊，陰公！小夥伴已經好唔揀食㗎啦，100幾蚊定半隻呢個價，簡直係揾笨。之後要試嘅咧係呢份 BB 鴨啊，因為咧喺利苑度試到超驚豔，所以咧就再試一試佢啦。一隻 BB 鴨咧係好齊全嘅，咁由頭到尾都俾齊你㗎啦。我哋睇睇呢個皮係脆唔脆嘅咧？我手感問題係點啊？大家覺得會係脆啊定唔脆啊？我已經好安靜咁樣控制我手套唔出聲㗎啦。其實佢成個形態啊、色水啊，同利苑食到嘅咧係好唔同嘅。咁個頭咧係偏大嘅，我又換一嚿試試一俾位啦。但係佢隻碟咧同埋呢個鴨身係真係熱嘅喎，但係我真係 feel 到佢呢個皮咧點樣咁都唔脆嘅喎。咁我試一試味道咯。嗱，肉咧係咁嘅，好多汁㗎，咁係一個全熟嘅鴨嘅狀態。呢味補本，經驗，但係食得到，係食得到。皮咧係輕微有啲脆嘅，肉咧係對唔住 BB 呢兩個字嘅，鞋嘅喎，睇上去多汁。咁如果你對於成年鴨嚟講咧，佢係多汁嘅，都稍為叫做嫩嘅。但係你對於 BB 呢個選材嚟講，佢肯定唔叫嫩嘅，佢就係嗰種，即係食到最後仲有少少渣咁樣老。點解唔到瘦肉嗰種咁老嘅地步嘅？呢個真係可以食嘅程度，
不過佢調味咧幾好嘅，鹹香得嚟咧有鴨嘅鮮味㗎，就係唔夠嫩咯。但係成隻鴨先70幾蚊，可以理解嘅，一分錢一分貨，起碼比100幾蚊嘅半隻雞好食啊！我覺得都叫有性價比㗎啦。一分錢一分貨呢個道理真係好明顯㗎，因為最好食嘅咧係170幾蚊嘅菌皇帶子啊，超好食。起碼佢比呢隻脆皮雞值太多啦，脆皮雞咁都要賣100幾蚊。其實咧可以使多少少錢揀更加好嘅材料嘅，皮係真係好唔脆㗎。佢選材真係好麻麻地，其實睇個樣賣相都睇得出㗎。邊啲賣相係靚好食嘅嘢，邊啲賣相係差，選材係普通行經濟路線嘅嘢，一目了然。呢樣嘢個樣係呃唔到你㗎。佢胸肉部分咧係非常之酥，我第一嚿咧係點咗嗰個酸梅醬啊，都感受到酥味㗎，係好酥好酥㗎。咁網上面評價咧呢隻 BB 鴨咧係好受歡迎㗎，有人咧就話佢係比鯉魚好食好多㗎。哇！我真係唔明，完全都唔係一個水平嘅嘢，差好遠好遠好遠，選種唔同，做法唔同，味道差咁遠，根本冇可比性，你冇必要咁樣委屈鯉魚。第一餐食咗492蚊嘅4個送2人茶位，咁呢度咧係冇服務費嘅。好神奇啊！呢個旅程我最大嘅見識咧係依家係開咗門1個鐘啦，但係我周圍嘅食客已經換咗一輪啦，翻咗2.0㗎啦。唔係喎，2.0都就快食完啦。咁其實我正常一餐食飯啦，唔拍片嘅情況下，我係食1個鐘，拍埋片都係食個半鐘㗎咋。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咯。我由細到大，身邊人都係差唔多呢個速度食飯。所以有啲理解咧，點解廣州要收茶位費？因為佢係比其他地方嘅人做少咗好多食客㗎。人哋呢度一晚可以翻4、5輪，我哋嗰邊3輪封頂啦，即係可能大時大節 book 台嗰種春節晚飯先有4輪嘅啫。所以我哋要諒解一下廣州嘅呢個茶位費文化，大家食飯偏慢。咁今餐咧係主要食咗喜悅8號嘅餸嘅。咁餸之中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嘅係佢嘅帶子炒菌皇，係非常之鮮好食嘅，係對得住天花板呢個名嘅。但係其他菜咧係絕對對唔住天花板呢個名，所以呢個天花板咧係有啲低嘅。下半期影片咧都係會試一試佢點心嘅，全面咁感受下呢個天花板究竟去到咩程度啦。希望唔好諗得太明顯啦。2次嚟食呢間都係最受歡迎㗎，無論日頭定夜晚都係咁墟冚啊！個個都等住佢開門。咁訂咗位嘅話咧，報到之後就帶你入去㗎啦。今次坐嘅呢個位，咦，同我夜晚係一樣嘅。其實全場都訂滿㗎啦。今次又係坐翻上一次坐嘅位，不過睇嘅係日頭嘅風景，窗邊位啊。提前預訂啦，呢間店真係好受歡迎啊。最先嚟嘅咧係蝦餃啊，最神奇嘅咧係佢配咗碟醋啊。點解上海咩都要配醋嘅咧？有冇人話我知啊？咁睇睇蝦餃嘅樣啦，個頭係非常之大嘅，一籠3隻，咁入邊有好多嘅蔬菜啦。睇睇呢個皺摺啊，感覺有少少黐筷子啊，仲好黐匙羹添啊！你睇下，就咁嘅效果啦。個皮睇上去係比較糊嗰種咧，有少少頭咧亦都係比較大、比較厚嘅。皺摺咧就好明顯係唔夠數嘅，個樣咧就唔係好靚咯。包咗好多餡喺入邊，睇上去就好抵食咁咯。試下味道啦，聞落去咧都有鮮蝦嘅香味嘅，試試味道啦。嗱，豬肉加咗啲鮮蝦仁之後，溝咗好多嘅筍啦。但係佢呢度啲筍咧係呢種翠綠色嘅筍咯，同我哋廣州用開嗰種筍咧唔同㗎。因為細一啲，然之後口感係脆，但係唔係好脆嗰種嚟㗎，脆腍脆腍咯。不過蝦咧係好多嘅，咁大嚿餡係有用嘅，就係個皮真係太差啦。其實味道啊，入邊嘅餡嘅口感咧都唔算太差嘅，但係配合咁厚咁糊嘅皮之後咧，就顯得麻麻地，而且冇咩特色，即係比唔上話粵菜天花板呢個名號嘅咯，就普通茶樓水平咯。哦，肯定唔係半價茶樓嘅，係普通茶樓水平。嚟解剖一隻俾大家睇睇，嗱個皮咧係咁樣嘅狀態㗎。出咗嚟啦個餡。係咪好大嚿咧？嗱，佢呢蝦揀嘅咧係非常之粗、非常之大碟嘅，食落去嗰陣時咧，簡直嚇親我添啊！2隻完整嘅非常之粗、非常之大嘅蝦，用嘅咧係真鮮蝦，口感咧係好脆、好彈牙嘅，有新鮮嘅口感嘅，個味好鮮甜㗎。佢選用嘅蝦仁咧就同廣州嘅好唔一樣啊，又粗又大隻嘅蝦仁啊，真係好霸氣。
叉燒酥一份咧係有3隻嘅，上邊滲咗好多嘅黑芝麻同埋白芝麻，咁一上嚟咧係聞到好香嘅酥點嘅味道㗎。哇！辣手喎呢啲叉燒酥，睇上去就好靚啦。淨係賣相咧，我覺得差唔多可以俾到滿分㗎啦。如果執乾淨咗少少嗰啲碎咧，就完美啦。非常之大隻、非常飽滿嘅叉燒酥，同廣州嘅有啲唔同咯。佢呢度做嘅全部都係加大號咁樣，我哋嗰邊嗰啲比較少加得肉。聞起身就好香啦，特別靠嗰陣時仲有少少鹹蛋黃嘅香味添。食落去嘅話，佢酥其實唔係好酥嘅啫，冇層次感啊喎，淨係得表面呢層咧有少少脆嘅咋。而且我大啖食落去咧，竟然咬唔到叉燒肉嘅。等我自真啲啊！呢個餡靚喎，嗱睇一睇佢俾嘅咧係好大嚿嘅叉燒啊，唔係嗰啲細碎嗰種嘅。呢一點咧做得好好嘅。喜悅8號嘅叉燒係好出名嘅，咁佢呢度俾嘅呢個叉燒啦，同我哋嗰日食嘅係類似嘅，都係梅叉嚟嘅，比較瘦，食落去咧就冇肥膩感嘅，而且個味道係調得幾好嘅，唔會話太過甜，叉燒香味夠，就係個皮太差咯，冇咩酥化嘅感覺啊。芝麻好香嘅，就係味道冇問題，口感有少少缺陷咯。鳳爪好大隻鳳爪啊，而且做嘅咧係虎皮鳳爪，咁佢嘅汁咧係比廣州嘅紅好多㗎，聞上去亦都係偏辣嘅。落單時咧佢都特登同我哋講，我們這個鳳爪是辣的哦。但我覺得鳳爪辣唔係好正常嘅咩？我估唔到原來又真係有少少唔同㗎喎，加入咗好多蒜蓉啊，所以個香味係比較明顯嘅。期待味道啦，不過好似鋪底冇花生嘅。好啊，幾好啊，幾好膠質啊，味道唔差，係調味重手咗少少偏辣，但係佢汁咧唔會話太過結嗰種嚟嘅，稀稀地咁樣，都幾過癮，而且辣之中咧係有蒜香味嘅，個鳳爪係完全冇蒜味嘅，呢個鳳爪肯定係合格以上嘅，但係你話好唔好出色嘅話咧，即係我廣州嚟嘅要求有啲高咯，就覺得啊中上水平就咁啦。食到最下邊咧就會覺得太辣啦！呢個絕對唔係粵式鳳爪，係川式鳳爪啊！你睇呢個真係辣椒油嚟㗎，好犀利啊！可能外國人士比較中意呢種重口味嘅啦，佢就迎合佢，所以改成咁啦。我喺呢唔係好明白咯。脆皮鮮蝦腸個樣咧係好靚嘅，一份咧係有6件。我哋嗰邊依家網紅嘅紅米腸唔同，佢用嘅咧係呢種白色嘅拉腸皮嘅。做得咧亦都係比較薄嘅，咁搭咗一細碟嘅豉油啊，中意係豉油啦。黃色嗰層咧就係佢嘅脆皮啦，入邊咧養咗好多嘅蝦仁㗎，外面仲滲咗少少嘅葱花添啊，賣相好靚嘅。呢個唔差，皮薄唔黐牙，有米香味。佢脆皮層咧比我哋嗰啲紅米腸咧厚好多嘅，佢係起碼有3層，所以個脆嘅口感咧明顯。如果佢可以將個脆皮層整成咗酥脆，而唔係依家咁樣硬脆嘅話咧，就真係完美啦。佢依家硬脆嘅皮咧係會有少少銀牙嘅，所以食落去唔夠好啊。試一試點埋豉油啊！我睇你真係啲蝦好細嚟啊，好大隻啊！佢呢度咧真係好捨得落蝦，所以係有好濃嘅鮮嘅蝦味，而且口感係非常之飽滿彈牙㗎。好犀利啊！但係真係達唔到經驗水準咯。同埋咧，佢外面有好多葱花，不過就冇葱香味嘅，就主要就係蝦嘅鮮味咯。鮮蝦腐皮卷配嘅咧係醃汁啊，咁一共咧係有6份嘅，個樣好靚。呢度蝦嘅點心咧好似都唔差㗎，睇睇呢個餡料啊，非常之飽滿好多嘅蝦，仲撈咗少少嘅筍啊，睇上去幾靚㗎。外邊嘅腐皮咧好薄，就1層嘅啫。賣相好靚咧，先試咗佢嘅原味先。哦，好熱啊！呢份有水準喎，入邊仲落咗少少嘅韭黃嘅，有韭黃嘅香味，所以成個調味咧幾好㗎喎。腐皮軟硬適中，而且唔閃牙冇渣，有豆香味。入邊嘅蝦咧依然都係好有水準嘅，飽滿大隻多汁彈牙。咁佢嘅筍粒咧亦都好彈牙，呢份暫時冇咩北點嘅，睇上好似好光好靚咁樣，覺得會油，食落口感唔油嘅，幾好。試一試佢搭配埋醃汁之後點嘅，係啊，好食啊呢個，我中意佢嘅腐皮。呢份點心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，有一種好抵食嘅感覺，因為真係好多蝦。
腐皮咧唔厚啊，幾好食㗎，係唯一一個我覺得係冇咩重大缺陷嘅點心咯。不過亦都唔覺得話有啲咩大嘅驚喜咯。菠蘿流沙包一份3隻，3隻都唔同樣嘅。嗱，好似呢隻咧就稍為烤得燶少少，而呢一隻咧就稍為細一啲。首先睇睇佢上面嘅酥皮先，做得好靚嘅，有花紋嘅，感覺上咧都幾酥脆嘅。下邊個底咧唔油，成個感覺咧係比較鬆軟嘅。我哋睇睇個餡啦，真係好拿手。我要申請，哇，工商添啊！佢裡面咧係呢種奶黃流沙包嗰種沙嚟㗎，咁我就開餐啦。佢呢個造型幾好喎，可以好似食菠蘿包咁樣，將個酥皮撳晒落去，再一次過食，好得意一個熔岩包仔啊！其實呢種金沙咧，就係我哋講嘅鹹蛋黃餡做嘅，所以係會有少少鹹味嘅，然之後就沙沙地口感。嗰個酥皮咧係非常之酥脆㗎，個包咧唔會話太過厚，而且係彈牙軟熟嘅，都幾好食㗎。調味唔會話過鹹，唔會話過甜，唔錯。個脆皮係甜㗎，入邊個金沙反而係鹹㗎，所以係鹹甜口味嚟㗎，但係中和得幾好。佢嘅流沙咧係稍為偏稀咗少少啊，如果可以再濃啲咧就好啦。依家嘅感覺係唔錯，但係未到完美咯，有進步空間。食完埋單啦，6款點心2人茶位一共使咗203蚊㗎，跟住茶位最平5蚊雞一位。今次飲嘅紅茶稍為比鐵觀音好啲啲咯。嗱，依家咧就試過喜悅8號最受歡迎嘅餸啦，同埋佢嘅點心啦。咁喺佢最受歡迎嘅餸菜之中咧，暫時就係試到嗰個炒帶子係比較完美嘅啫，但係其他咧都有比較大嘅問題啊。咁佢嘅點心咧雖然都係有啲缺陷嘅，但係總體嚟講咧，我覺得水平係比佢嘅餸高嘅。如果佢係開喺廣州嘅話咧，我覺得絕對唔會係天花板嚟㗎，頂籠係中間偏上少少嘅水平咯。我都唔明佢係點樣做到上海粵菜天花板嘅，定抑話我未食到真正嘅天花板呢？我覺得上海嘅米芝蓮餐廳水平好似有啲大啊，因為喜悅8號咧係米芝蓮2星餐廳嚟㗎，但出品就咁樣。好啦，今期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視頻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